Hello, welcome back to this channel. Ian's here. 今集都會係為大家分享翻一啲pickups 啦。咁就有一部分就係之前都係 Black Friday 嗰期買嘅，咁一部分就真係最近買嘅。咁唔講咁多廢話啦。今日分享嘅第一個 item 啦，其實都係喺我上一集Black Friday 嗰個時期購入嘅。就係呢一件來自於 Julius Full Wind 24 Worth It Jacket 啦。其實一開頭冇諗住買佢嘅，雖然睇咗啲 look 啊都好中意啦，因為始終皮褸有少少貴啦，但係後尾見到佢減價，咁同埋佢就係咁令我諗起 Final Fantasy VII Sephiroth 同埋思念體嗰啲 feel 啦。同時間佢都好似 Kingdom Hearts 入邊角色嘅服裝啦。咁 if you know you know 咁收到呢件衫嗰陣時啦，就完全冇後悔啦，都好驚豔啦，因為同睇相嗰個 feel 真係爭好遠嘅。呢件衫啦就係流線型複合設計啦，咁樣同埋就係佢就有一種如同肌肉一般嘅人體工學嘅線條美啦，咁成件採用咗 Kangaroo Leathers 嘅，咁同埋佢有一啲磨砂造就嘅效果啦，咁樣就呈現出唔同嘅質感咯，比起一般嘅皮褸，成件衫着上身咧就成件盔甲咁樣嘅，所以無論係喺剪裁啊、版型啊、物料啊，同埋我自己嘅情意結上面啦，我覺得呢件衫都係我上個 Full Wind 期間最開心收到買到嘅一個 item 啦。咁嚟緊真係要冬天再見啦，同佢。咁件衫我就係喺加拿大嘅電商 Essence 度購入㗎啦，咁加埋運費啊，咁就 total 係大約15,700蚊港紙嘅。我就買咗 size 3啦，咁着上身就少少大嘅。有少少胸隙咯，胸罅咯，咁因為嚟緊我都諗住話做多啲運動啊，健下身咁樣，想話增下磅，所以大少少就可能貨未來就再好啲啦，或者我再變肥啲啦，老啲。咁就有上身，就必然都會有埋下身啦。咁樣成套 look 先夠齊噶嘛。咁第二個 item 啦，都係來自於 Julius 嘅呢一條 Full Wind 24嘅 Rogue Cargo Pants 啦。我本身自己啦，基本上每日都係着黑色褲噶啦。咁呢條嘅造型感就再勁啲啦。咁同埋我自己就好中意佢呢個 pocket 嘅擺放嘅位置啦，咁就喺正面度就好似一個彎刀咁樣嘅形狀呈現嘅。呢條褲啦就有幾種着法嘅，係喺嗰個褲腳啦，咁佢就會有埋一個魔術貼，咁就可以自己去改變翻條褲腳嘅嗰個闊窄。咁佢後面都會有一個扣位啦，可以綁條繩上去，咁樣咧就可以將佢變做7分褲咁樣啦，所以都幾種玩法比較特別嘅。呢條褲啦，我就買咗 size 3嘅，咁就少少大啦，對我嚟講，因為咁其次就係我唔想佢個 hip 位呢度谷得咁窄咁 fit 咯，我想 loose 少少，但係佢個褲長有啲長嘅，
遲啲我就會攞佢去改下個褲長，咁就令佢唔好拖地拖得咁辛苦啦，比較 fit 翻我個身高啦。呢條褲啦，咁我就喺日本嘅 Fashion 網嗰度買嘅，都係加埋運費啦，就一共係3130蚊嘅，咁就遲咗少少入手，早多啲呢，就可能因為匯率問題咧，就好似2900左右嘅啫。但係唔緊要啦，呢條褲我就見到佢喺嗰個洗水 tab 度啦，係寫住咗64% cotton， 之後 nylon 係36% 啦，寫咗係唔俾水洗啊，唔俾機洗啊咁樣嘅。但係咧，我見佢日文嗰邊雖然都係喺個標籤度啦，係啦，顯示咗話唔可以水洗嘅，但係咧佢下邊啲字度咧又寫咗係要用洗袋去洗，咁我就諗咁到底係可以水洗定唔可以咧？咁同埋我覺得啦，我個人覺得呢個 material suppose 係可以抌落洗衣機洗嘅，但係佢應該會相對易甩色啦。睇下你哋或者各位朋友有冇啲咩經驗或者建議俾到我啦。咁接下來啦，第3個 item 就係近期少少買嘅，就係呢件係啦，來自 N-Dam 嘅一件 Grape Long Sleeve 嘅 T-shirt 啦，係啦，冇乜特別嘅，特別透，特別 sexy 咯。咁佢後面就有一個好似裂痕啊、荊棘咁樣嘅圖案啦。我係喺透過朋友啦，喺 IT 極安嗰陣時購入嘅，就 under 1000蚊咯，所以都特別平，平過出邊其他網站添啊！睇咗片頭都知道啦，我啱啱就出咗去 HBX 度攞咗2頂帽啦，咁一頂就 undercover 啦，我就想買咗好耐噶啦。因為我都幾中意佢個 theme，佢嗰一季嘅成個 look， 入手咗比較 iconic 嘅呢一頂帽，咁啊啱啱攞翻嘅，同大家開箱一頂 cap 帽，但係咧就有埋個網紗喺入邊嘅，個紗咧就可以搣嘅，係啦，就可以搣落嚟當普通嘅一頂帽啦，係啦，focus 到可以搣到落嚟嘅。係啦，之後咧就可以調轉佢啊，或者擺落嚟戴都得啦。咁同埋就係佢依度前面啦，係嗰對花花啦，係珠珠嚟嘅。咁開頭我以為佢係刺繡嚟嘅啫，而翻到嚟其實個實物都靚啲添嘅。咁呢頂undercover 嘅帽啦，我就喺 HBX 度買咗780蚊嘅，咁 OK 啦。戴上面如果直接咁樣出街，應該都真係幾耶下嘅。但係應該我平日淨會翻起佢，翻去後邊咁樣戴喺後邊咯。呢個收藏品咯，算係。好，咁第4個 item 啦，就都係呢頂帽嚟嘅，就來自 Precious 噶啦。咁呢頂帽上面都係有翻個 slogan，我自己買帽就中意買有啲有趣啲嘅 slogan 喺上面，就係可能 kind of represent 嗰日嘅感受啊，或者諗法咯。咁呢頂就係 I'm bringing nothing to the table 啦。咁同埋我就中意佢呢個配色咁黑白啦，佢呢個帽型相對深啲嘅，咁我個頭比較高比較大啦，所以笠上去咧就啱啱好嘅，係啦。咁而家 perfect 啦，我覺得呢頂帽型對於我個頭嚟講嘅話，呢頂 Nothing 嘅 Precious 啦，就係 HBX Midterm Sales 啦，就192蚊，咁我幾抵玩啦。好，咁最尾一個 item 啦，咁就帶埋大家第2日去攞嘅。2,000 years later. 而家去攞眼鏡啦，訂咗副新嘅 Julius Pug 2。
1948年由 Julius Tart 先生一手打造的 Tart Optical Enterprise 幾乎象徵了美式鏡架最輝煌耀眼的年代。在上世紀50年代可以話係膠框嘅元老級代表，但後期因市場競爭激烈，在70年代後期停止營運，直至2016年由 Julius Tart 的侄仔 Richard Tart 重新復興家族品牌。透過家族成員保留下來的元祖鏡架、設計草圖及物料記錄等珍貴文獻，得以重塑最正宗嘅塔眼鏡。而生產則交由有眼鏡教父之稱的 Tommy Ogara 創立的 The Light Company， 以日本精湛製鏡工藝同質感紮實、色澤溫潤的 Takiron 板材為料，並強化五金結構，再次重現當年叱咤風雲的美系鏡架風潮。無論係 James Dean、Johnny Depp 定係 G-Dragon，都經常佩戴，不定時也有同不同嘅知名潮流品牌合作聯成。我揀嘅依副眼鏡為 AR 系列，在50年代推出。這款鏡架以方形為基調，行內稱之為威靈頓框，上闊下窄的偏長方框，線條圓潤，兩側則以鑽石型鉚釘，造型簡單而不失精緻細節，經典中嘅存在。我就特別訂咗副 Black Clear Faded Color， 配返紫色雙色鏡片，鏡框同鏡片同時由深至淺相輔相成，令成副眼鏡更有層次與個性。接下來就到最重要嘅環節之一，調校眼鏡。By the way， 其實我仲有訂多一副第二隻色，未來等到咗之後 show 埋俾大家睇，到時候會出一段關於眼鏡調校嘅迷思片，有興趣嘅朋友 stay tuned。好，咁今集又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 and don't forget the little bell。Bye bye， see you next time。你可以親吻你嘅新娘啦。